喂，hello，我都認得你哋啦，係嘛？場場都喺度咁滯啊！廣州啦，講多過嚟，係平時有冇嚟睇過波先？睇過好多次啦。今晚打浙江喎，打浙江一定砌佢噶啦，硬仗喎，必須的，必須。歐師傅，喂，你好，精神啦喂！精神。喂，哇！你嚇親我啊！喂，喺邊度過嚟嘅？東莞人，東莞啊！廣東加油！影翻張相咯。點解你講兩句啫？靚仔邊度過嚟嘅？阿珠海啊，每年嚟一次。每年一次。係啊，個老婆過嚟啊嘛。今日就專登聖誕嚟咯喎。上一年嘅話就係又係聖誕，今年啊又陪個老婆過嚟。哇！真係原來過節乜嘢有嘢收嘅喎。關師傅你都有。哇！原來我都有嘅喎。喂，咩嚟㗎？咩嚟㗎？朱古力，呢個朱古力俾你咯。朱古力啊？係啊係咪無糖㗎？係啊係啊。係啊，真係無糖㗎。係啊，呢個俾朱老師啦。我潤喉糖俾朱老師。呢個俾佢哋球員一齊食啦。 OK。孙帥，福州湖南，看了很多場了。今天晚上浙江有沒有信心？好有的，加油吧，加油！謝謝謝謝。謝謝。今晚啊聖誕喎，你過嚟睇波？梗係支持宏遠啦，懷斯今晚首秀啦，點樣有咩期待對佢？冇乜期待啦，好過巴頓得啦。莱斯赢了昆明，在东莞这边地区播出了。今晚萊斯首秀啊！期待能多巴徐杰再加点压力。广东加油，宏远必勝 ，Let's go！ 喂，你好，凍唔凍啊？邊個？又嚟睇舅父仔啊？球會全員加油！哎，收到晒，收到晒，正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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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